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！嗱，睇到伊菲呢個名咧，大家都會對佢好熟悉噶啦，因為對於頭部嘅健康啊，同埋按摩啦，同埋紅外線嘅按摩器咧，大家都會用過，我都有用嘅，都係非常之有用嘅。但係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原來伊菲仲出埋呢一個喎，嗱，呢個就係全效能量益生菌啊！嗱，聽到益生菌咧，大家都會耳熟能詳噶啦，係對付啲咩嘅咧？對付我哋腸道嘅健康噶嘛。平時咧嗱，我哋上班一族通常係會食外賣啦，同埋喺街邊食好多嘢啦，同埋一般嚟講咧都會好少食蔬菜嘅，所以不嬲大家咧個腸道都唔係好健康嘅，所以好靠呢啲益生菌去平衡噶。嗱，我哋只要有健康嘅腸道咧，咁我哋就會冇咁容易有宿便啦，同埋排靚啲便便啦，同埋我哋腸道健康嘅話咧，我人嘅皮膚都會好好多噶嘛，所以非常之有效嘅。而呢個伊菲嘅全效能量益生菌咧，佢仲有科研實證喎，噔噔，有晒證明，有晒沙子㗎，所以絕對係非常之放心嘅。唔單止咁喎，喺博覽期間咧，仲有買多送多嘅優惠。嗱，買3送1，買5送2，買7送3，同埋買9送4啊！所以大家要多買多送啊！到時見啦。科研證實，伊菲全效能量益生菌能夠做到雙向調節，即益菌增加，壞菌減少，平衡腸道健康。日常保健可以每日1次，每次1包；而加強保健就要每日2次，每次1包。堅持服用，有助改善腸道健康。